大家好啊，歡迎收聽鬼靈精怪講故事呢一個頻道啊！你只需要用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收聽一個精彩嘅鬼故事。如果中意呢一條片或者係聲音導航，甚至乎係廣播劇嘅話，記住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訂閱，我先會行得更加遠嘅。咁而家故事開始。好啦，咁今日就簡簡單單講下杏花村啦。其實呢個地方啊，打風落雨啊，啲水啊必定湧入嚟噶啦。大家如果有睇啲風暴消息啊，或者啲特別新聞報告呢，就知道呢一個地方啲水幾咁厲害噶啦。基本上啊，成個屋苑都浸晒咁滯啊，連個停車場都不能幸免。所以你話呢個地方幾咁厲害呢？咁打風落雨嘅時候，千祈唔好做急先鋒出去做追風少年啊，分分鐘命都冇啊！而點解我咁講？因為個靈異故事依家就話俾你聽啊！話說好耐之前都係打風落雨嘅時候，應該可以講話係幾十年前嘅事添啊！有一對細小嘅兄弟唔聽媽咪勸告，落雨打風出去玩嘅時候，一個唔小心被大浪捲走咗，從此就冇佢哋嘅消息啦。當其時嘅杏花村完全都未落成，可以講話係一個荒蕪之地。附近嘅好多居民都會去嗰度出海暢泳，因為以前呢個地方叫做白沙灣。咁嗰陣時嘅居民除咗去嗰度游水，仲有乜嘢活動可以做啊？所以好多居民唔熟水性嘅話，好容易就招招了啦。係啦，唔記得同大家講，當我錄呢個聲音導航嘅時候，正正就係今日打風嘅日子，就係呢個華家沙。聽講呢個風好厲害，咁大家應該要鎖好門窗啦，防風設施一定要做好，留向安全嘅地方啦。中意嘅繼續聽我呢個聲音導航嘅廣播啊！咁亦都好希望我響打風之前可以出到呢一條片啦。好啦，咁個故事又繼續開始翻啦。咁相傳呢個地方好多暗湧嘅，好多艇家嘅都會好少去呢一邊嘅，因為都知道呢一度係比較危險啲嘅，因為嗰度冇遮冇擋，好多時啲大風大浪都會衝過去嘅。所以啊，好多艇家都講翻啊，呢個地方啊，基本上死過好多人啦，亦都好多靈異事件發生啊，就係話見到一啲鬼怪呢，就伸出隻手出嚟去捉啲小朋友啊。而且佢哋都仲見過一啲屍體喺度浮嚟浮去啊！你都咪話唔得人驚，甚至乎啲艇家出海捕魚嘅時候，佢哋都會拜天后娘娘，希望佢哋平安歸來。而有啲艇家甚至乎會聽到有人嗌佢哋啊，但係周圍都冇人噶喎。咁點解會聽到呢把聲呢？當佢哋發現有呢把聲嘅時候，佢哋都即刻翻屋企唔再捕魚啊！而聽翻佢哋個講法啦，就係話可能啲水鬼會整沉佢哋隻船啊，跟住揾佢哋做替身啊。所以時至今日，艇家就越嚟越少啦，但係出海嬉戲嘅人就越嚟越多喎。有啲甚至乎會去岸邊觀浪啦。但係大家有時亦都會忽略咗風嘅力量，因為岸邊除咗海水嘅拍打，啲風會扯你走嘅，所以大家都唔好去觀浪啦。希望今年唔好有咩事發生啦。如果唔係，好容易就變咗替死鬼噶啦。好啦，雖然今集唔係一啲好精彩嘅鬼故事，但我認為都好有警惕性嘅。咁多謝各位收聽鬼靈精怪講故事嘅51集《杏花村之水鬼揾替身》啦。記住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行得更加遠噶。咁今日大家就留喺家裏邊，安安靜靜咁聽我呢個鬼故事啦，或者聽翻我之前嘅集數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